海闊本算清靜，沙礫偏要吹進眼睛，關起雙眼安我天命，看見卻是你身影，承受冷血這罪名，減了壽命，每個報應要是注定，可要認命，黃沙做我背後風景，曾披起風沙，笑看每個在地上爬，我的腳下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，瀟瀟灑灑抱緊我吧，疾呼吧，飛吧，火無風沙。仍想要留下說多句夢話，門外卻是我天下。春分唔舒服，分明就係藉口，唔發生都發生咗咁多事啦。呢個長房奶奶自己有病在身，點解仲要咁多小動作呢？好似唔關長房奶奶事㗎，我聽評估講係宋家大少奶嘅意思嚟㗎。朗月，少奶啊，你唔好怪我多嘴啊。其實自從老闆佢唔小心打死咗宋東曉之後，我哋兩家人之間早就有條刺喺度啦。有時我見到宋細少奶出嚟見少奶你，佢個樣都好似好為難咁嘅。所謂風頭火勢，都係暫時少見啲宋細少奶，都唔係話唔着嘅。少奶，嗰啲紅蛋同麝香已經送到上山啦喎。紅蛋同麝香係邊個話要訂啲藥材㗎？早排老闆吩咐㗎嘛。啲麝香同紅蛋我係幫東陽訂，係佢哋要嘅藥。華大夫話要醫治長房奶奶嘅耳患，係需要麝香同紅膽嚟入藥㗎。啲藥雖然係貴，但唔見得宋當家佢哋係俾唔起啊。當然唔係錢嘅問題啦。華大夫都有幫宋家佢哋訂貨，我見到我哋啱有貨出省城，所以順道叫佢哋買啲翻嚟啫嘛。我記得上次你勸我啲乜嘢要做嘅事，我老早已經做咗。所以今次絕對唔係要人再領我情，啲藥我會照收錢，人情世故着都要照顧，亦都可以舒緩一下其他人對我上次開槍件事嘅不滿。冇錯，的確係門面功夫，但係做得其所，亦都係需要。我冇話你做得唔啱，明鳳自知近排説話係多咗嘅。我都冇咁話你，你事事為我設想，唔通我唔知咩？就好似上次你提我要留神宋東升呢一個人，我都有聽你嘅説話。咁點解你仲要留佢喺度打工啊？你放心啦，我留佢喺我身邊，我係想俾佢知道，佢做乜嘢都唔可以逃過我雙眼。以往係咁打算，以後亦都唔例外。不過如果你唔放心嘅，往後嘅日子我會多啲派佢落山做功夫。至於宋東升呢個人，你大可放心。我亦都自有分數。咁我返出去先啦。就算唔小心整污糟咗啲頭髮，都唔使發咁大脾氣㗎。嚟，冇事啊嘛。我只係喺水入邊見到自己個樣咁，我覺得好討厭啊！過得人哋眼光，你點會用人哋嘅標準睇自己㗎？我唔係講緊我個樣生成咁好討厭啊！我係講緊我自己個心啊！
究竟發生咩事啊？琴晚間春芬嚟過揾你，春芬，唔知點解佢好似估到你仲想去葉萬希報仇咁。佢琴晚想約你喺天燈台見面㗎。佢仲話如果你唔去嘅話，佢就會死心離開嚴家鋪。佢真係咁講？對唔住啊，中正大哥，我知我自己自私，其實我真係想話俾你聽㗎。不過我自私，我唔想你去啊！你覺得我要打我要鬧我，係我應得㗎。對唔住啊，中正大哥，對唔住啊。唔緊要，因為就算琴晚你同我講咗，結果同而家都一樣嘅啫。你唔嬲我，因為我咁就會令佢誤會，佢會走咗，佢唔翻嚟噶。佢冇誤會，事實係咁。我亦都唔想春芬因為我留喺嚴家鋪呢種地方。我冇做錯咩？點解你唔鬧我幾句啫？你鬧下我啦，東升大哥。錯嗰個由始至終都唔係你，過咗去啦，唔好再講啦。嚟啊，幫我收拾啲乾糧，揾間仲要落山去黃楊灘，幫吉慶堂跟翻啲貨上山。我已經遲咗好多。春芬，係你？嚇！你冇埋嚟啊！奸夫淫婦，點你天燈㗎？你冇埋嚟啊！賺咗落翻嚟㗎，唔關我事㗎，我執㗎，個天要收佢啫嘛。咩天收？春芬而家喺邊度？喺嗰邊冇幾遠啫嘛，唔關我事㗎。我問你佢而家喺邊度啊？你想揾佢啊？我帶你去啊！你唔怕死咪跟我嚟咯！一陣大風沙就吞咗你哋奸夫淫婦，掉天燈！奸夫淫婦，掉天燈！你要我開咗啦！你自己去揾。我問你春芬喺邊啊？唔係掉喺邊啊？喺嗰度咯。春芬，冇事嘛？冇啊，我冇事啊。不過呢度冇繩㗎，我翻唔到上嚟啊。你等我一陣啦，我拉你上嚟啊！東升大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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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還神啊！我要還神啊！老天爺，要做嘅責任我做晒啊！老天爺我做晒啊！嚴家鋪冇淫婦，以後都唔會有，一個都冇，一個都冇。婆婆，娘親，婆婆你冇事嗎？娘親，你唔好行我哋！婆婆你醒啊！婆婆，我聽人講話婆婆買一串炮仗喺條街度行，我都淨係驚佢會唔想其他人，所以喺工場嗰度就叫咗國基去勸下佢。點知去到牌坊就見到婆婆佢就咁去咗啦。國基嫂啊，你節哀順變啦，因住身子啊。嚴老闆啊，
國基佢因為要打點婆婆嘅後事，所以一時間唔能夠向嚴老闆你交代一聲，希望你唔好見怪啊。你翻去同國基叔講聲，有咩需要即管開聲，我哋一定會幫佢辦得到。係咯，你放心啦，工場方面我哋一定會處理。你快啲翻去陪國基叔打點下先啦，嚇。知道啦，咁我走先啦，嚴老闆，走先啦，少奶，小心啲啊！近排喺山上面真係發生咗好多事。傅張嫂佢死都要死喺牌坊下面，只怕以後再發生嘅事會更多。傅張嫂都有把年紀，況且佢瘋癲咗咁多年，今次何嘗唔係一個解脫啊？可謂與人無尤，仲會有咩事發生喎？雖然國基叔係偏房叔伯，但佢輩分高，人緣足，昔日阿爹都要靠佢支持嚟防患於未然。我就怕佢脾氣差，會魯莽生事啫。你個陳坤通知所有姓嚴嘅父老，聽日去祠堂開會，我就要將傅張嫂嘅喪事搞得好好睇睇，嚟安撫一下國基叔嘅脾氣。照我咁睇，係咪應該私下向姓宋嘅人交代一聲，叫佢哋無需要參與傅張嫂嘅喪事，暫時咩事都唔好張揚住，費事俾人話貓哭老鼠啊！聽講宋東陽佢落咗山，呢件事就叫宋黎貴去辦。喂，師奶，五叔嚟咗啊！啊，朗月，你替婆婆管長房嗰條數之後，真係知慳識見好多噃。五叔你咁夜上門，唔知係咩緊要事呢？哦，冇咩緊要事，話阿傅張嫂啊啱啱過咗身，咁我咪過嚟通知你哋一聲咯。頭先順安佢都提過，五叔你過嚟係咪想係姓宋嘅呢邊集一筆錢去盡點心意咁啊？我正係驚你哋咁做，盲舂舂咁去人哋嗰度贈慶啊！難得今日呢，嚴老闆呢佢開聲講道，啊傅張嫂呢件事佢哋自會打點，叫我哋姓宋嘅呢有心就得㗎啦，千祈就唔好去人哋屋企嗰度諸多造作。人哋有人哋辦白事，我哋有我哋，唔好搞咁多事，咁就冇事㗎啦。點解嚴老闆無端白事會有咁嘅吩咐嘅？咩無端白事啊？當年東升唔係搞人哋嘅新抱啊，傅張嫂會黐咗咩？啊！家陣嚴國基啊，最憎嘅就係東升，而阿東陽最包庇個人又係東升。呢件事啊，唔需要挑通眼眉毛，人哋一眼都睇得出點解嚴老闆要我哋避忌㗎啦。唉，朗月啊，枉費你跟阿婆婆咁多年，你呢啲咁嘅人情世故，你一啲都學唔到。不過算啦，蜀中無大將係咪？鬼叫你哋長房家陣係人丁單薄咧，擺你出嚟，叫乜擺邊個出嚟？仲有啊，你老公阿東陽啊，真係，唉，家陣都做咗族長，做咗當家㗎啦，族中嘅事呢，你應該注意去做先係㗎。唔係嘅，神事某事又話要落山去做生意，結果做成點啊？結果咪搞到大小事幹要勞動到我呢個老人家出嚟搞。唉，良心講咧，辛苦啊唔在話，係人哋尊重我先將當家應該做嘅功夫通通俾我做啫。不過名不正言不順，你估我好想做咩？東陽呢個當家位係由咁多位叔伯兄弟推舉出嚟，佢落山做生意，一心都係為族人嘅前途着想。唔該，五叔你講説話唔好講得咁難聽。難聽？我家陣同你講老實説話，又有幾難聽？就算難聽都要聽啊！啊，你個老公啊東陽而家人喺度，你婆婆聾嘅一日到黑喺度匿埋喺間房度，春分啊冇資格計較。你而家連阿東曉都死埋，成間屋得你一個人，我講説話你話難聽？家陣啊，嚴老闆嘅説話我係幫同你哋長房已經交代清楚啊，有幾難聽你自己諗清楚。呢間屋啊，冷冷清清，一啲生氣都冇，企得耐都唔舒服嘅。我唔阻住你哋啦，走先啦。咩冷冷清清咩人丁單薄？停住！
擺多幾箱碗飯，攞啲酒出嚟，叫埋順安，我哋今餐坐低一齊食。先得㗎，我哋係下人。咩人唔得啊？我就要我哋宋家餐餐熱熱鬧鬧，人氣旺盛，仲唔開？哦。婆婆，婆婆，朗月，你飲過酒嚟啊？係啊，因為今晚難得咁多人食飯，熱鬧嘛。你知唔知啊？嗰個五叔咧，老狐狸啊，今晚都專登嚟俾説話我聽啊，欺客啊，咁高興，當然要飲多杯啦。飲咗酒啦，返房休息啊嘛。休息？我都想咩都唔理，安安樂樂咁去休息一下。但係東人佢已經俾人話佢咩都唔理㗎啦。如果連我都係咁，啲人只會繼續去怪晒落東人一個人身上㗎咋。婆婆啊，我唔係蠢㗎。我就知道點解嚴老闆要我哋姓宋嘅避忌，唔好去插手傅張嫂過身嘅事㗎。我喺嚴家鋪嘅日子唔短㗎，眉頭眼額嘅事我唔識得睇咩？嗰個五叔之所以話我話得咁難聽，唔係因為我冇本事，只係因為我唔係男人啊！只係因為我哋長房冇後，我既然管得起呢頭家，我就點都唔可以俾佢哋睇死我哋長房。我一定要俾佢哋嗰班人知道我哋長房係有本事，我唔可以再俾佢哋蝦落去，唔可以。我知你有呢一個本事，但你唔好怪婆婆。呢個家，就算你點樣保落去，始終係唔會保得住。我係好自私，行到呢一步，我唔可以唔再自私落去。眼前我估唔到，將來我更加理唔着。一切就只有辛苦你，就當係婆婆欠咗你啦。老闆想安撫國基，唔想佢再鬧事，呢個我哋都好明白。但係佢娘親最後嗰2年已經瘋瘋癲癲做人，仲喺鄉里面前已經出過醜啊！你幫佢立牌坊，恐怕姓宋嘅第一個會反對。反對好啊！反對咪唔好起牌坊咯。國基，你睇下你，我哋個個都為你娘親嘅後事而籌謀，你日乾一百嚟飲酒，哼！我呢啲係祭酒，喺靈前邊掂邊飲，係我哋孝子應該做嘅。國基叔，你翻去先，我哋今日開會有咗決定，再通知你。我飲咗少少酒啫，我唔似我娘親，我未癲，飲咗酒一樣可以講道理。你頭先話姓宋人唔肯為我娘親立牌坊，好啊，咪唔好立咯。但唔該你話俾個宋當家知，要佢細姨太即刻落山，因為要講道理嘅。呢個女人根本唔應該留到今時今日。不過，我認為呢個宋當家未必揸到主意，因為佢做事太過畏首畏尾，根本就唔似一個男人。再唔係，咪揾佢哋嘅長房奶奶出嚟咯。橫掂一直以嚟幫佢哋宋族擋風擋雨嘅，就只有呢個女人。
我都話長房奶奶有呢個本事，成個宋族入邊冇一個男人夠膽企出嚟對住我，就只有你一個女人有咁嘅膽識。同我送長房奶奶翻去。國基，呢娘親嘅事，我哋都好難過。呢度有少少錢，就當我哋宋家長房嘅少少心意。枉你仲有面講得出呢啲咁嘅説話？究竟我嚴國基喺你眼入邊係咪只係嚴老闆一隻狗？國基叔，長房奶奶只不過好心到訪，你唔好再惹事啦。我惹事？如果宋家唔係出咗個宋東升，我家中就唔會有淫婦紅杏出場。我娘親佢就唔使瘋癲成性、暴斃人前，不得善終。我諗我今日打攪晒。企度！攞完件你就想走，邊有咁易啊？長房奶奶有病在身，你仲要同佢計較啲乜嘢？而家係你欠人哋嘅仔一條命，唔係我啊！點解唔可以計較啊？你睇佢而家聾咗好慘咩？佢聾咗，佢死咗個仔幫我積福咋？但我乜都聽唔到，聽唔到人怨佢鬧佢話佢不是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佢係慘嘅，就唔使我講到咁多嘢，佢都冇唔開心。你睇下佢啊！佢有幾慘啊！佢而家聽唔到，即係咩都唔知，個人幾安樂幾自在啊！你聽唔到係你好彩，但我而家話俾你聽，我唔理你情，即刻啦！拉啊！你冇事嘛？我暈咗好耐，你就一直咁扶住我，唔俾我浸親㗎。我知你一定會醒返㗎，我知你一定會醒返㗎。呢個副將傻，喺度扮豬食老虎，俾我上返嚟之後，一定揾佢報仇。就算真係俾我哋翻到上去，咁都何必咧？佢分明喺度設局，陷害你同我。係琴晚我喺天燈台見唔到你，走嘅時候遇到黃土雨，唔小心自己差錯腳跌咗落嚟嘅咋。副張嫂都係因為咁樣見到我，又遇到你，所以一時衝動嘅啫。對唔住，如果琴晚我咪冇嚟嘅話，你就唔會搞成咁。琴晚你冇嚟到，我冇怪你，因為我知喺你心入邊有更加多放唔低嘅事。出邊有冇人啊？有冇人啊？我哋張學仔喺入邊啊！我哋張學仔喺度啊！有冇人啊？副張嫂都應該走咗好遠啦，我諗佢都應該翻到嚴家鋪噶啦。佢追到我落嚟，就一定會同人講噶。我哋係咪會死啊？唔會。之前茅大叔幫嚴文興開個井，就喺3、4里路附近。只要有人經過嘅話，我哋就有希望㗎啦。係咁，有人救翻我哋上去之後，你係咪會揾嚴萬希報仇啊？點解你會咁？琴晚我約你出嚟，本來就係想勸你一句，其實小菜件事都過咗咁多年啦，你係咪因為要報仇而要犧牲咁多嘢啊？嚴少奶奶同你講咗好多嘢。明峰係唔會俾你亂嚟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你驚我連佢都落手？明峰係唔會放過你㗎。你定係驚我連佢一個女人都當唔過？就算真係俾你贏咗咁又點？
俾你贏咗，你又會失去幾多嘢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失去嘅就只有你一個。我知我呃你，我講大話，我揀留喺葉萬熙身邊，都冇揀同你一齊遠走高飛。你好嬲，好唔甘心，但係我自己都好嬲，好唔甘心㗎。我犧牲咗你，但係我已經揀咗啦。你仲走嚟勸我做咩啫？我冇唔甘心，我冇怪你犧牲咗我，我只係唔想你因為報仇而犧牲咗自己條命啫。小心啊！小心啊！長房奶奶，唔需要老闆費心。一個人自殺亦需要勇氣。我唔係你試過咁樣做，借呢一道氣已經蝕咗。我係相信我再冇勇氣喺度跳落去。我並唔係咁嘅意思。你呢一句説話我睇得明白，並唔係因為你講得清楚，係你呢一副窩囊嘅樣。我嚟係想講，今日喺祠堂係國基叔佢無禮，長房奶奶一番好意，今日算啦，老闆。睇人眉頭眼額，我可以猜出佢嘅真心。佢表面上句句動聽嘅説話，我聽唔出，亦睇唔明。請回啦。唔通你就咁過埋呢一世咩？長房奶奶，你知唔知呢支係咩？少奶，省城有電報翻嚟，關炳華老爺病得好嚴重，可能冇幾多時日啦噃。咁老闆知道呢件事未啊？老闆喺祠堂同班父老商議完傅周嫂嘅喪事之後，一個人走咗去，我仲以為佢翻咗嚟添。原來我仲有機會可以勸到你，我真係咁以為嘅。儘管人心難測，言辭乏味，然而處世做人，豈能不問不問？我唔理你明唔明白我講緊乜嘢，但我好想你知道有個道理。你個心既然係痛，你與其自己一個人忍受，點解你唔嗌出嚟？東曉係我殺嘅，你想怨我，你亦都可以恨我。如果你咁樣都唔足夠嘅，你可以用你嘅時間自己去籌謀一下，點樣向我報復，去伙結同謀，去運籌帷幄，去用你嘅本事，好好咁打算一下，點樣將我置諸死地，去好好咁打算一下，點樣為東曉討回公道，好好咁打算一下自己將來嘅生活。老闆不愧為老闆，明知我而家落得二根清淨做人，都仲要我聽你滔滔偉論，真係不脫老闆嘅本事。你做咩啊？
會死響頭㗎。算啦。 2年前，我喺天燈台嗰度死唔去。你上次病重翻到嚴家鋪，亦都死唔去。就算上次都因為一場大雨，我哋兩個都死唔去。我同你可以死嘅話，早已經死過無數次啦。但係個天冇攞我哋條命，因為佢知道我哋更加重要嘅事要做，佢唔想我哋咁快死。 但我寧願你當年嗰個宋東升已經死咗，而家呢個宋東升係重新開始。就算真係俾你上翻去咁又點啊？真係俾你執翻條命咁又點？你為咗報仇可以咩都唔理咩都唔要，咁樣做人有咩意思啊？應該做嘅，我已經做咗好多；唔應該做嘅，我做得更加多。到咗呢個地步，我已經翻唔到轉頭。呢啲嘢，你又明幾多？翻唔到轉頭嘅事我都做過，我都好想我個心翻返去我丈夫嗰度，但我真係做唔到。我試過去改，但我真係冇咁嘅本事。你話我點會唔明白你所講嘅係乜嘢？呢個仇，我一定要報㗎。我利用我爹嘅死，就為咗留低有藉口。我利用東陽，就係為咗抗衡葉問氣。我利用你，就係為咗令自己對報仇更加有決心。我唔係孝子，我唔係朋友，我更加唔會係一個值得你付託嘅男人。我知，如果葉問熙一死，我會對我自己做過嘅嘢悔疚一世。我乜嘢都冇贏過，但係如果佢唔死，我就連悔疚一世機會都冇。你教我可以點？而家我哋喺個井度，我可以教你啲乜嘢咧？老天爺真係識開玩笑。死咗之後，你最多俾人話偷情墮井，係淫婦，係不貞潔，而我就作孽多次，害你多次。呢個天對你真係唔公平。其實個天都待我不薄啊！至少我死，我都可以同你死埋一齊。我從來都冇祈求過自己會有啲咩收場，但我可以同你一齊，係生係死，我都覺得好好，好好啊！長房奶奶乜咁啱啊？啱睇完大夫嚟啊！佢話你雙耳冇乜事啊嘛。有心啦，大夫話我仲需要調理一下。你有事揾我咩？我剛啱想到府上問候長房奶奶。呢個月以嚟，我哋兩家人實在發生太多事。就算長房奶奶唔想見我哋姓嚴嘅，佢亦斷唔可以一句表示都冇。對唔住，呢句説話我真係估唔到。冇所謂啦，既然見到長房奶奶冇事，咁亦都唔打攪，慢行。
萬希，你嚟得啱啦，我啱有嘢想揾你。我都有樣好緊要嘅嘢同你講。咁你明知緊要，點解尋晚唔同我講咧？尋晚阿爹喺省城患咗重病件事，秋菊已經通知咗我啦。你以為我一心想隱瞞呢件事？今朝一早你已經去咗工場，我根本就嚟唔切同你講。況且我知道今朝有貨隊落山，我已經傳咗口信俾我阿爹。老爺喺別院嘅情況究竟係嚴重成點？阿爹佢哋一定會查個明白，然後通知我哋。一時三刻之間，你亦都無需要太擔心。你哋仲要查啲咩嘢咧？你哋認為阿爹個病係有人講大話？我唔想喺度同你拗呢個問題。老爺真病假病都好，佢人喺省城，有我外家就地照顧打點，點都實際得過你喺山上面擔心。我咁做又有啲咩問題呢？點都好啦，阿爹嘅事你無需再費周章，一切等阿爹翻上嚟先再講。都要接老爺上山，你都唔係唔知道，只要佢喺山上，佢自然會煽動人心嚟對付你。夠啦，明鳳，阿爹佢呢家有病啊！你可唔可以照我一次意思去做？好，老爺嘅事我係順你意，但係朝玉嘅事，你可唔可以聽我講一句啊？長房奶奶，我睇得出，自從宋東曉死咗之後，佢所做嘅一切都為咗對付你。對付我？佢對義根本就冇事，根本就喺度裝聾扮懵。佢係有目的㗎。我唔知佢咩葫蘆賣咩藥，我唔係因為春分往日嘅事而走嚟對朝玉有所偏見。但一個人明明對耳真係聽到嘅，都要向你隱瞞，唔係心中另有圖謀，咁點解要咁樣做？明鳳啊，我已經知道佢商議可以聽翻人講説話啦。點知道㗎？係長房奶奶親口同我講嘅。老闆不愧為老闆，明知我而家落得耳根清淨做人，都仲要我聽你滔滔偉論，真係不脫老闆嘅本性。你做咩啊？我寫啲乜嘢你明唔明白啊？你明唔明白啊？自暴自棄，枉為武；圖強振作，方為人。呢一番説話，就當東曉同你講。多謝老闆你嘅一番好意。自身命送，以還前身。凡此種種感受，我比你更清楚。此時此刻，就算你唔明白我一言半語，我都……老闆，你嘅説話每一句我都聽得清楚。其實2日前，我隻耳仔已經隱約聽得翻聲音。老闆託五叔代為相傳，叫我係姓宋嘅秘籍商談嗰張水鬼後事。我一早聽聞過，我今日之所以出席，一來確實係自哀，二來我係有心要老闆你為難。你係想扮可憐，令我內疚，想我慚愧都抬唔起頭做人。或者你可以笑我好無知、好天真，不過正如剛才你教我，做人做得咁辛苦。但仍然要去做，就一定要揾個目的，揾個理由。此時此刻，只要我可以折磨到你1分1毫，我都願意。既然你已經成功咗，點解你仲要敗露？因為已經夠啦。夠？總之以後我哋2家就當係各不相欠。反正本來都係陌路人。以後就各行各路啦。長房奶奶，我都好希望你可以更心狠手辣、冷酷無情。只可惜
你話俾我知咁樣做人太攰啦。春芬，聽唔聽到啊？東升，東升，華大叔，馬大叔啊，我同春芬冇響山上面咁耐，山上面有冇啲咩傳言啊？山上邊嘅人根本就冇咩説話講你哋，你落山辦貨唔見人唔出奇啊！至於宋家長房嗰邊，亦冇提過佢哋嘅細少奶唔見咗，再加上傅張嫂又氣得咁突然，如果唔係遇到我出嚟幫人哋探探心井，你哋死喺裏邊都唔會有人揾有人理。再咁講，既然冇人揾冇人理，你哋兩個何不唔借呢個機會，唔好再翻上山，就咁離開呢度就算罷啦。你叫我哋走？東升啊，你係咪要我呢個老人家將説話再講得難聽啲？你哋兩個喺呢2日入邊唔應該做嘅事有冇做過？你哋自己心中有數。如果再翻上山，先唔講有冇其他人知，你哋有冇諗下？你哋以後點處世做人？與其偷偷摸摸，都不如依家就撇撇脱脱，能夠死裏逃生。我哋唔理係上天嘅恩賜，定係作弄懲罰，但始終係你哋一個機會，俾你哋兩個為自己嘅命運做個選擇。可以翻上山。黃沙中都有曾做過的夢，黃土埋着弱勢與情路。